結構成物嘅施工基本上係可以依次序分為兩個大項目，就係地腳結構同埋上蓋結構啦。而家我哋就講下地腳結構成物先啦。嗱，大家都知道啦，一座樓最重要嘅部分就係起地基啦。喺開始進行挖泥工程之前呢，工友就要用全站移喺泥面上，按照有關嘅坐標先開出十字通光線嚟定出裝躉位，亦即係花籃位，同埋開出挖泥工程所需要嘅範圍。當然係啦，要喺泥口，亦即係挖泥範圍嘅角位度打木突或者鐵枝。除咗要用平水儀喺呢啲木突或者鐵枝上面 mark 出平水之外，仲要 mark 埋有關編號、尺寸同埋泥面平水，然後用白灰或者噴漆嚟 mark 清楚。再經過工程監督複核之後，冇問題啦，挖泥工友先至可以開始進行挖泥工程噶。咁當挖泥工程大約做到泥底平水位嘅時候呢，平水工友就要喺樁頭度 mark 出泥底平水，同埋打樁頭面嘅平水，即係 cut off level。跟住工友就可以根據呢啲指引進行打樁頭工序啦。之後呢，平水工友就可以利用平水鏡喺呢啲露出嘅鋼筋上 mark 出平水斜線。然之後，平水工友可以再根據呢啲斜線mark出裝躉草鞋面嘅平水墨。咁工友就可以根據呢啲平水墨挖啱泥面平水，壓實泥面之後，就可以喺呢啲壓實咗嘅泥面上面打木突或者鐵枝嚟標出草鞋面嘅平水高度。特別要注意嘅係呢啲木突或者鐵枝嘅中至中距離大約係2米，而草鞋底嘅石屎厚度一般都有75mm 厚嘅。同時要喺樁躉周邊開出至少150mm 嘅位置，愛嚟預留俾板模工友將來施工用嘅。跟住就要落草鞋底嘅石屎啦。完成裝躉草鞋石屎面之後，就要利用全站移重新喺石屎面上開出十字通光線，然後就根據圖則嘅要求，利用呢啲十字通光線嚟開出裝躉位，俾釘板工友施工用。至於做完裝躉板模之後咯，工友就要喺板模彈出裝躉面平水墨線同埋長身墨線，愛嚟俾紮鐵工友施工用嘅。咁等到紮完裝躉鐵之後，平水工友就可以按照呢啲板模上嘅長身墨線同埋圖則拉魚絲線喺鋼筋面度 mark 點，跟手就可以彈出柱或者長身位置噶啦。再經複核之後，紮鐵工友先至可以紮長身企鐵噶。紮好柱或者係長鐵之後呢，跟住就可以喺長身鐵 mark 出平水斜線同埋裝躉面平水啦。跟住仲要根據呢啲平水線嘅指示，喺裝躉板模面上打上大約2米中至中距離嘅平水釘。咁落石屎工友就可以根據呢啲指引準確咁進行施工啦。有陣時設計上喺裝躉同裝躉之間都會加上陣嘅。呢啲陣咪就係地腳陣咯，而彈墨線嘅方法步驟就同埋彈裝躉墨線一樣嘅啫。咁落完裝躉石屎之後咧，就要利用全站移響石屎面上面開出十字通光線，跟手彈出柱頭、長身 lift 膽嘅墨線，mark出機電流窿位，寫出構件編號、尺寸同埋平水墨線，俾紮鐵同埋板模工友施工用噶。釘板工友咧就可以根據呢啲墨線釘裝躉至地面嘅長身板模啦，然之後就喺呢啲板模上面彈出平水線，咁就可以落石屎噶啦。落完長身石屎，砌完板之後，平水工友就要 mark 出地面草鞋石屎厚度同埋地面石屎厚度嘅平水，跟住就可以進行由裝躉至地面嘅回泥工序，之後再進行地面草鞋落石屎工序，跟手就可以紮埋地面鐵，再落地面石屎，咁成個地腳工程咧就完成啦。